過，神預備咗一個特別嘅救主，佢嚟之前會派一個使者嚟先，話俾大家知道呢個消息，幫救主預備道路。約翰話：你哋要預備好啊！神要派一位好特別嘅人俾佢嘅百姓，你哋要悔改啊！唔好再做壞事啦，要受洗。好多人就跟住做啦。佢哋又問：你係唔係就係神派嚟嘅救世主啊？約翰話：唔係，救主會做好多奇妙嘅事，我連幫佢拎鞋都唔夠資格呢。你哋第日就知噶啦。耶穌去到約旦河度俾約翰洗禮，約翰一見到耶穌就話：睇下，佢就係神嘅羔羊，除滅呢個世界嘅罪。耶穌話：我想你幫我施洗。約翰答話：唔得，我請你為我施洗先啱。耶穌就話：相信我，咁做係啱嘅。於是約翰就幫耶穌施洗，神嘅聖靈好似白鴿咁飛落嚟耶穌度，神就話：呢個係我嘅愛子，我愛佢，令我好開心，我好鍾意佢㗎。